Hola，Buenos dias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入咗嚟元朗行下，因為都好耐冇入嚟啦。咁嚟到咧就經過呢間嘅大榮華酒樓啊，都係一間比較老字號嘅酒樓啦。咁我都未嚟過呢一間試嘅，所以咧入去試下佢個點心睇下先。咁一坐低之後咧，見到佢啲點心咧都好多款式啊！咁咧我就剔咗一個嘅雞肉春卷啊，因為咧都好出邊嘅酒樓都少見到有嘅，咁我又中意食雞嘅，所以咧我就叫咗呢個嘅雞春卷嘅。咁大家望下啦，咁我試下呢個雞春卷先。裏邊咧原來佢係有雞啦、有蝦同埋呢個韭黃嘅。咁佢做呢個韭黃落去咧係好好啊，帶出咗個香味咧，同埋佢個春卷皮咧。唔會啊，擺個口咧都好味。呢個春卷咧，好似我細個時食嘅春卷嘅感覺。咁咧，我就叫咗另外一個叫鮮蝦芋頭餃，好似蝦餃嘅包法嘅，即係佢個皮咧望埋去咧就好厚身。等我試下先。佢個皮咧厚得嚟咧。係好煙韌，都好食嘅，個口感咧唔錯嘅。大家望下裏邊個餡咧，佢好大嚿啊，有芋頭啦、蝦啦。佢將佢咧切咗一粒粒咁樣放落去嘅，個口感咧好充實啊。咁咧我就叫咗一個嘅燒腩卷嘅。燒腩卷咧都係地道嘅一個包類嘅食物嚟嘅。咁咧我咬開咗之後咧，大家睇下裏邊咧就有個芋頭同埋腩肉仔嘅。咁個芋頭咧都夠粉，而個腩肉咧都係啱啱好啦，佢唔係話好腍，都挺身嘅。係個包咧稍微凍咗少少，如果佢熱啲咧就更加好味啦。另外咧就叫咗呢一個嘅乾蒸牛肉啊，出乎意料咧嚟到咧一放出嚟台面我就望到，哇好大粒啊！佢個牛肉咧個質感咧就比較實啲，因為通常乾蒸牛肉嘅質感都係比生豬牛肉會實啲嘅。跟住咧我就叫咗呢一個嘅淮山百合餃嘅，咁我咬開咗咧邊咧真係好純正係鮮百合同埋呢個鮮淮山切粒粒咁樣。包養喺裏邊嘅點心嘅價錢咧都係由28至到36蚊左右嘅啫，茶錢就12蚊。而佢哋啲套餐咧都好抵食喎。啱啱咧都去完呢個大榮華度試過啲點心啦。咁咧上到去咧，我覺得佢咧裏邊嘅裝修嘅各樣咧都好懷舊式嘅。有啲龍鳳禮堂啦，同埋一個水牌咧都仲係維持咗係有喺度㗎。咁同埋亦都有一個個櫃台咧係以前係俾人訂啲酒席，佢都仲有 keep 住喺度，所以其實都係一個好值得嚟嘅地方嚟嘅。而佢食物方面咧，每一件嘅點心咧都係個份量都幾大㗎，都好滿足到啲食客啦。味道都好味嘅，我哋咧都要支持下呢啲用心經營嘅酒樓噶。而我亦都見到個老闆咧親自同啲客咧交流噶，喺附近咧每台都去同佢哋傾下偈啊，咁樣咧好友善咯。咁呢條片咧講到呢度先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希望大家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 comment 喺我下邊留言。下條片再見，Hasta luego。